好，咁啊今日咧好開心啦，碧咸咧就都可以嚟到呢一度嚇，智慧中心嘅 Possible Cafe 呢一度咧，就同我嘅好朋友兼偶像之一咧張崇基老師傾下偈㗎。咁啊，Hello 你好，你好，碧咸。咁啊，覺得呢度環境點？不如講下好唔好啊？喂，呢度環境其實我唔陌生，因為嚟過幾次啦。咁咧就呢度由佢最初即係未完成晒開始啦，咁嚟參觀過啦。咁啊而家啦，哇見到佢越嚟越即係好似已經搞掂晒啦。咁啊多咗好多嘢啊，咁啊有好多 decoration 都擺晒上去，咁啊好 cosy 呢個地方，好 cosy。我都有呢個感覺，因為越嚟越多咧，即係再過一個禮拜，再多過一個禮拜咧，啲人嚟過嘅足跡咧，就係呢個地方咧加咗啲人氣咧，嗰個感覺咧特別好。咁啊，但係講起人氣咧，一定要講下啦嚇。咁啊，知道咧，阿張崇基老師咧喺港同你第一次開個人演唱會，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即係如果有啲朋友仲未知道嘅日期、時間、地點啦，同埋即係演唱會嘅詳情啊，點解係多倫多第一次個人演唱會咧？係咁啊，澄清下先，其實唔係多倫多第一次個人演唱會，係從來未試過第一次，從來未試過做個人演唱會。咁啊，今次好開心，即係揀咗多倫多呢個地方做呢個新嘗試啦。咁啊，變咗即係其實個心情都好複雜嘅，即係有一啲開頭有少少即係擔心嘅，因為你知啦，不嬲都係同細佬即係用一個做嘅形式去做一啲大型啲嘅演出啦。咁當然啦，自己有個人做一啲 event 啊，咁啊都我記得碧咸都邀請過一次，即係為咗獅子會去做嗰一個表演，都係自己個人咁。但係真係一個高質量咁大型嘅個人演唱會，就係第一次。咁啊亦都好開心選擇咗多倫多呢個我自己可以話係我音樂出發嘅地方啦。咁啊，詳情咧其實咧就哇數，其實時間過得好快，已經即係踏入咗8月啦。咁其實咧演唱會咧就係8月28號就喺呢個1250一個 event centre 嗰度舉行。咁啊呢個地方咧就其實我諗少華人喺嗰度舉行大型音樂，咁但係咧新人都有試過，咁同埋都做過啲電影嘅即係咁呢樣嘅 event。咁呢個地方我覺得係個 size 啦，同埋所有嘅座位啊，同埋個配套好好嘅地方，同埋最緊要泊車位夠嘅，咁啊大家唔使擔心。咁同埋咧就個地點比較上受咗啲啦，咁所以好開心今次選擇呢個地方作為第一次個人演唱會。咁啊，我哋個個都好興奮啊，好期待啦！因為其實我完全理解到咧，有陣時演唱會，如果你係好多方去合作嘅話咧，人哋唱幾個歌你唔可以唱翻，咁變咗你即係基本上有好多嘅掣肘。今次一個咧係真係張崇基老師自己個人全球第一次嘅演唱會。咁但係我都想即係問下啦，因為都多謝你回流翻嚟坐一坐咧，其實你都令到多倫多原本都已經好有活力嘅唱歌嘅呢個生態圈啊，呢個界別咧，即係再旺咗。即係譬如你見到我哋如果你可能喺鏡頭度都睇到啦，其實今日亦都係 Three Ladies 咧係嚟到佢哋開會啦。咁其實你對於多倫多嘅學生同你以前喺香港可能都會接觸過嘅，個分別喺邊？點解多倫多啲人對於唱歌咁有熱情？咁呢個問題咧，我都思考過好多次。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哋多倫多咧，即係我自己嘅頭先都有講過，我嘅音樂嘅出發點其實都係多倫多。其實我發覺好多，我唔係話自己係出色嘅，我希望係其中之一啦。即係好多可以話喺香港音樂圈發展嘅朋友，其實都係嚟自多倫多。咁我以前喺多倫多，即係喺 back in the old days 嘅時候，即係講緊都係唔好講幾多年前啦。嗰個時間咧，我發覺其實多倫多嘅人唱歌嘅水準都係特別高。嗰個時間，因為點解咧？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參加第一屆嘅全家華人歌唱大賽，咁咧係溫哥華有個代表啦，多倫多有個代表啦，同埋 Calgary 有個代表。咁你要發覺入 final 咧，其實係多倫多嘅參賽者做到。咁同埋咧勝出嘅其實冠亞軍都係多倫多，咁第3名就係溫哥華。咁所以我嗰陣時已經覺得多倫多啲人唱歌係好犀利，唔知點解，即係可能係個地方，即係或者我哋嘅時間可能有即係多啲嘅 flexible 啲嘅時間啦。咁當時我係學生，咁啊直至我翻到嚟回流之後，呢個感覺咧仍然強烈嘅發覺多倫多人對唱歌嗰個熱情咧
犀利。咁比起香港，我覺得好似香港好多我嘅學生主要咧，就係即係有啲係 prepare 去入行啊，或者準備出唱片啊，冇錯啦。咁有啲咧就可能係已經係幕前嘅人啊，係啲藝員啊，咁啊要練歌登台啦，咁樣嗰啲係啊呢一部分嘅學生係咁啦。咁但係呢係啦，咁但係呢邊咧就係好真係純粹對唱歌，對呢樣嘢係有熱誠，佢中意呢樣嘢，亦都中意表演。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一樣嘢，因為其實音樂唔係一定係話要你係做職業，咁但係每一個人其實都可以 enjoy 到唱歌，enjoy 到音樂。其實我覺得，尤其是大個咗啦，好多即係我學生都係即係可能細個時候 miss 咗嗰段時間，即係可能對音樂或者讀書忙啊、工作忙啊，咁好似冇乜得機會去 enjoy。咁但係到而家呢個年紀，可能開始工作又上咗軌道啦，咁啊啲小朋友又可能出晒身啦，咁啊自己又可以揾翻啲自己屬於自己嘅興趣嘅時間，咁又重新即係聽下翻唱歌啊、音樂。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我係即係好覺得好開心嘅。係啊，即係某一個人生嘅階段咧，事業同埋家庭都耽誤咗佢哋嗰個唱歌嘅嗰個即係發展啦，係啦。咁而家可以即係重拾翻啲團火。咁啊，當然有陣時有咗人生歷練之後咧，有陣時演繹歌詞嘅時候咧，可能亦都會係即係再去咗另外一個水平啦。冇錯冇錯。咁講起人生今日我哋喺 Possible Cafe 啦，你都認識自我一段時間。係，其實唔係每個人嘅人生都係一定係得嗰條嘅軌跡嘅所謂嘅正常。咁你其實認識自愛有幾耐？係點樣認識？同埋點解今次呢個演唱會你都打算係同自愛合作，俾機會自愛可以有個籌款嘅機會？係，其實對於自愛咧，我第一次認識其實係因為阿當初老師。咁啊，當初老師咧，其實係我未回流翻香港之前，大家教佢，咁亦都一齊唱詩班嘅。咁啊，當時我梗係僆仔啦，佢已經係一個即係唱歌喺歌唱界好出名嘅一位老師啦。咁我記得我一次歌唱比賽，佢係評判嚟嘅，評判之一嚟嘅。咁啊，佢有一次佢我為一個機構籌款係有我做個 feature performer，請我去睇，咁我當然好開心去參加當初老師呢個演唱會。咁當時就係佢就第一次籌款，第一次接觸呢個機構。咁啊，我覺得有一樣嘢，即係覺得背後呢個自愛慢慢認識咗越嚟越多嘅時候，發覺呢個機構即係做緊一啲真係可以話係impossible 嘅一啲嘢，亦都係幫到好多人嘅，亦都係我唔可以想像，即係由零到而家一個 establish 嘅機構，即係背後人擺咗幾多心機、時間同心血去做呢件事。我自己其實好受感動。咁有一次咧，我啲學生咧又係做咗一個 busking 啦，就係一個即係中意唱歌嘅學生咁啊，俾咗一個 event。咁咧亦都係將當嗰2日嘅 busking 嘅嗰個款項咧，就係捐咗俾自己。咁我亦都覺得係非常之有趣。即係開始籌備今次呢個演唱會嘅時候，我哋又覺得會唔會我哋演唱會都即係可以回饋翻俾社區咧？咁就當時一諗不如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將我哋嘅即係部分嘅收益捐俾自愛。我覺得係一件幾有意思。係啊，咁我都係自愛嘅一份子，所以我都要多謝咧張崇基老師你對於自愛嘅呢一份愛啦。咁其實你見到自愛咧由初發展。去到而家好努力，終於有呢一個嘅 Possible Cafe。其實我哋都好想有個平台俾學員咧，佢可以試咗一啲可能佢冇想像過有機會試。咁所以我都想問下，其實張崇基老師你哋嘅8月25號嘅個人演唱會，會唔會有機會都可能有啲自愛嘅學員可以同你合作？絕對係其實我諗咗，即係呢個演唱會叫 run down 嘅時候，我就好想有一部分係自愛嘅，我係分享個夢。咁其實咧，當時我又諗翻起我自己寫過一首歌，叫做《O Sole Mio》一個即係意大利文啦。其實背後意思係你是我的太陽。咁
咁呢首歌咧好得意嘅，嗰陣時咧我創作嘅時候喺台灣，咁咧就係我嘅新手師兄張偉健咧，當時咧就為咗一個《西遊記》嘅卡通要唱一首歌，咁問我有冇歌想有一首正能量啲嘅歌，咁我當時就寫咗呢首歌，咁啊曲詞都係我自己作嘅，咁我一諗到呢個環節嘅時候，就突然之間呢隻歌就撲住喺我腦入邊講。其實我話你是我的太陽，其實呢個其實正正係好多時候我哋去幫人，以為我哋係佢哋嘅太陽，其實唔係，其實佢哋先係我哋嘅太陽。好有意思，咁啊，個人年紀大咗咧。咁程度啊，咁我都多謝老師啦。其實我哋即係聽得出老師對呢件事嘅嗰個愛心同埋個 passion 喺邊度。咁所以嗱，我哋講多次8月28號咧，就係我哋要多謝即係籌辦嘅單位啦，張崇基老師同埋製作嘅單位咧。其實等志偉有機會上台參與咧，其實都係有一啲嘅飛咧，賣咗飛嘅話係直接資助同埋捐獻俾志偉嘅。我幫我哋呼籲下點解要即係唔係淨係買飛睇呢個演唱會，亦都係要透過買飛支持自己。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做善事啦，呢樣係一舉兩得。第一樣嘢有得睇 show，第二樣嘢咧嗰個款項亦都係可以叫你知。咁我覺得即係我哋其實多倫多另外一樣嘢出名咧，就係啲人有善心。所以我哋有好多籌款嘅，但係每次籌款都非常之成功。咁我希望今次幫志愛呢個演唱會都可以成功。咁亦都我會盡力做好我 part 啦，就唱好我歌。其實有好多即係喺呢個第一次我自己個人演唱會入邊咧，係之前好多嘢我係冇做過或者好少做嘅，我今次都希望將呢啲倉底即係箱底收埋咗好多嘅寶藏嘅嘢，盡量去即係喺今次去攞出嚟同大家分享。好，咁啊，即係今日咧，多謝晒張崇基老師啦，同埋你成個團隊啦，包括埋 Free Ladies 啦。咁最緊要嘅就係咧，大家一定要買飛咧支持張崇基老師嘅演唱會，係第一次全球嘅第一次個人演唱會，8月28號啦，而且亦都透過買飛咧可以支持翻志愛。咁我哋詳情咧就可以喺呢條片嘅某啲地方嗰度咧，大家就可以睇到。可能喺呢度，係啦，可能喺呢度，咁你會睇到咧嗰啲即係買飛嘅買飛嘅鏈接啊，等等嚇。咁啊，多謝你時間，喂，咁我哋嚟個 high five，8月28號見。Thank you。好，咁我見到咧張崇基老師那些年我們的歌嘅 One Life 演唱會呢張飛好靚喎。係啊，咁啊呢張飛咧就係就特別設計嘅。係啊，我見到啲飛冇咁靚嘅。後邊有秘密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一個秘密係乜嘢啊？呢個咧就後邊咧有個 QR code 嚇，咁嗰啲嘅咧，不過咧就唔係 scan 咗佢點菜嘅，係呢個咧係 scan 咗佢咧就可以捐款。係啊，就捐去志愛嘅。咁因為咧，其實有唔同嘅渠道都可以買到飛啦。如果你之前咧已經喺荷里活餐廳買咗飛嘅話咧，你都想捐錢俾志愛嘅，咁你另轉張飛喺個 QR code 度咧，就直接嗰個捐款嘅網頁㗎啦。咁啊，代表志愛中心啦，再一次多謝阿張崇基老師啦，同埋成個團隊。8月28號見。拜拜。